Hello，大家好，又有 Chris 啊。好啦，今日咧想同大家講翻咧，大家上次嗰段片咧有冇睇到湯爺嚟食飯？我介紹嗰個粉絲優惠啊。咁咧其實咧今次講清楚俾大家聽啦，講清楚少少。我哋咧嚟到咧而家推廣緊嘅2人餐同4人餐啦。咁入邊分別會有呢個頂級西冷牛扒同埋澳洲肩胛肉餃和牛噶。咁咧只需要你睇到我哋視頻啦、影音號啦，咁關注埋我哋個影音號啦。咁現場嚟到揾翻我或者我哋店長阿楊仔咧，咁我哋就可以咧會幫你咧免費升級，將呢兩個牛扒咧升級做咧我哋鋪頭最好賣係啦，復購率最高嘅頂級安格斯牛小排嘅。呢塊牛扒我哋單點都200幾蚊嘅，咁所以係非常之優惠嘅。咁記得大家睇到呢段視頻過嚟揾我哋幫襯嘅時候，點呢啲套餐就揾我哋幫你免費升級呢一個安格斯牛小排。咁同埋咧2人餐、4人餐咧都可以打卡咧，就送埋甜品嘅，係啦，有呢個會員鮮草凍啦，或者雞蛋布丁，係啦。咁今次咧最主要咧就同大家講清楚翻，呢兩個優惠送俾粉絲嘅。咁你哋大家記得睇完呢個視頻關注我哋，跟住咧嚟到現場揾翻我阿 Chris 或者我哋店長，係啦。今日介紹咁多先，多謝晒，拜拜。記得關注再走哦。